大家嚟到陸不治中醫 channel， 我係 Monica， 今日繼續同大家辟謠解惑長知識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會嚟到我哋中醫內科學系列嘅第二課咳嗽。咳嗽咧，大家都有經歷過㗎啦。但係咧，大家有冇留意到你嘅咳嗽咧？其實每次都可能有少少嘅分別㗎喎。咁啊，有時你嘅咳咧就可能伴隨住一啲聲音嘶啞啊、沙晒聲啊，個喉嚨痛得好犀利啊，又或者俾火燒、俾刀割咁辛苦。亦都有時咧嘅咳嗽咧，可能會有啲，你會覺得有啲痰咳住喺入邊，咳都咳唔到出嚟。有時咧有好多痰係咁咳到好多痰出嚟嘅。啲痰咧可能有綠色啊、黃色啊、唔同顏色啊咁樣嘅痰出嚟。咁呢個説明咧，一個咳嗽咧，其實呢啲唔同嘅症狀咧，亦都説明咗佢個病情上嘅分別。有啲可能係外感邪氣侵犯人體之後，成個病情嘅唔同過程啦，會出現唔同嘅咳嗽啦。另外亦都根據你嘅體質因素啦，本身係嘅體質點樣啊，會出現咗唔同嘅咳嗽嘅。咁喺中醫內科學本書入邊啦，我哋就見到佢主要嘅病機係肺濕宣降、肺氣上逆嘅。咁肺咧係屬於金，金氣咧係向下沉嘅，向下嘅。你試下攞住嚿金你放手都唔會向下嘅，係啊。咁肺就有一個咁嘅功能嘅，佢除咗要宣發，仲要縮降嘅，係啦。咁咳咧呢樣嘢就係令到你見到咳係向上噶嘛，啲氣向上衝向上，你忍唔住噶嘛咳，係啊。所以就所以點解咳嗽就係要處理呢件事咯。咁啊，主要嘅病位喺肺嘅，喺內科學入邊講。但係我哋喺內經入邊咧，你會見到五臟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獨肺也。所以咧，大家要謹記，唔係如果你遇到咳嗽，唔係一味補肺啊、清肺啊，淨係針對住個肺嘅，你要搞清楚究竟係發生啲咩事令到佢咳先。咁樣咁我哋先對症下藥啊嘛。咁樣咧喺內科學入邊咧，我哋都分咗，首先咧要醫咳嗽，分咗外感定還是內傷先。咁外感入邊咧，我哋有上次都同大家講過啦，有唔同嘅邪氣嘅。咁啊，最出名嗰兩種啦，寒邪或者熱邪。咁啊，有風寒嘅咳嗽啦，風寒導致嘅咳嗽，或者風熱導致嘅咳嗽。咁啊，兩者有啲咩分別咧？就睇佢啲唔同嘅症狀啦。譬如寒屬於寒嘅咳嗽啦，佢個咳嗽咧可能有時會多啲伴隨痰嘅，係啦，嗰啲痰可能清稀啲嘅。白痰多啲嘅，咁啊個咳聲咧可能收埋啲嘅，冇咁洪亮有力嘅。咁啊換言之，風熱嘅咳嗽嗰個咳聲可能細膩啲啦，洪亮有力啲啦，係啦。佢啲痰咧可能啲色咧會比較偏黃少少啦，咁啊可能比較黏啲啦嗰啲痰，係啦。你呢啲都見到純粹咳嗽嘅分別。咁啊其他伴隨症狀咯喎，咁樣喺風寒嘅咳嗽入邊咧，你可能見到嗰個人可能比較攰啲啦，神色可能脾胃即係唔係好開啊，所以可能見到啲胃脹啊、不思飲食啊、唔係好想食嘢啊嘅情況，可能個人寒啲，會打冷震啊咁樣。但係風熱嘅咳嗽咧，咁啊會可能見到個人咧就會嗰啲面啊，呢啲顴位可能比較偏紅啲啦，舌紅啦，係啊，咁樣就另外咧可能小便比較黃赤啦。係啊，大便咧可能比較硬嘅、秘結嘅，咁咪通常咧都係依啲歸類為一啲比較偏熱症嘅一啲情況啦，一啲症狀啦。咁啊，呢個可能係一啲風熱嘅咳嗽咯喎。咁啊，再者，咁啊，我哋如果要分去一啲內傷嘅情況咧，咁我哋都可以舉啲例子嘅。譬如譬如一個人痰濕比較重嘅。可能個人平時可能體型比較大啲啊，咁啊另外咧啲四肢可能好重罪啊，成日都覺得，咁啊呢啲可能痰濕氣比較重嘅人士啦，咁啊如果佢嘅咳嗽佢嘅情況係點咧？可能佢會咳到好多痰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可能瞓低咧佢啲痰就會或者個咳咧會嚴重啲嘅。點解會嚴重啲咧？就係你諗下一個水樽，你將佢擺平，咁啲水咪流向樽頸嗰個位嘅。咁啊人都係一樣嘅啫，你將個人擺平，咁嗰啲入邊啲水咧，啲痰濕啊、水飲啊嘅咳嗽咧，就會衝去呢啲喉嚨呢度，你咪咳得犀利啲，又要咳㗎，咳一輪你先瞓到覺。咁呢啲屬於啲痰濕嘅咳嗽。但係痰濕嘅咳嗽咧，好濕呢樣嘢容易兼夾啲咩？容易兼夾唔同嘅邪氣啊嘛，尤其或者
好常見就係濕氣已會化火，變咗濕熱。係啊，痰熱嘅咳嗽會點樣嘅咧？佢會見到佢咳出嚟嘅痰咧，可能帶啲黃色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可能個人猛震啲啦，咁啊，呢啲咧都可能因為嗰個病人咧個體質本身濕熱重啲，或者熱屬於熱嘅呢個部分犀利啲，咁啊，大家都要注意到咯。即係醫痰濕同醫痰熱，我哋又有啲分別過用藥上。醫痰熱嘅話，我哋可能落多少少係清熱嘅化痰嘅一啲藥。咁啊，再者啦，有一種咳咧，就係成日聽到人哋講嗰啲乾咳啊，冇痰嘅。淨係喺度咳兩聲，成日都咳嘅喎，咁啊咳個聲咧又唔係好重嘅，咁樣細細聲咁樣啫，但係就成日都 keep 住喉乾啊，成日啲咳咳聲，一講得耐嘢咧就想咳嘅啦。咁呢啲乾咳，我哋又要睇佢點解，係因為肺陰耗損啦、肺陰虧虛啊，而導致我哋成個人嘅津液唔夠啦，令到有呢啲喉嚨呢啲氣管比較乾涸啲啊，呢個係一個原因啦。有啲人嘅咳嗽咧，就會隨住嘅情志起伏咧，就會咳得犀利啲嘅喎。會唔會見到有啲人咧比較激動啲咧，講嘢可能猛整啲咧，嗰一排咳咧又咳得犀利啲。咁呢啲通常係夾啲肝火喺度，係啊，所以每種咳嗽都有唔同嘅表現咯，亦都有唔同嘅處理方法嘅。咁啊書入邊咧都提議咗一啲代表方俾我哋嘅，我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下。譬如風寒嘅咳嗽啦，我哋會用到呢個紫繡散，係啦。風熱嘅話咧，就用呢個桑菊飲，係啊，桑葉菊花呢啲幫手清一啲熱氣啊。另外咧就係一啲痰濕嘅話咧，就用呢個二陳湯同埋山子養親湯。係啦，咁啊，二陳湯好出名啦，即係去一啲痰濕啊，去呢啲濕氣嘅。咁去痰化痰嘅，係入邊最主要一隻藥啦，陳皮。係啦，陳皮其實如果平時有兩聲咳啊，有少少痰咧，你都可以用下陳皮，可能化到啲胃氣啊，化到少少痰氣嘅。係啊，陳皮加啲普洱啦，咁啊，呢啲都係好常飲嗰啲吉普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另外一啲痰熱嘅咳嗽啦，會用到青筋化痰湯嘅。係啦，青筋化痰湯係啦，咁啊，另外一啲肝火嘅咳嗽咧，嗰個書嘅代表方就比較難揾啲啊，你哋可能會用到加減瀉白散同埋代甲散嘅。咁啊，肺陰虧虛嘅咳嗽咧，就係用到呢個沙參麥冬湯嘅。咁啊，沙參麥冬都係滋潤嘅藥啦，咁啊，所以對啲喉嚨或者對潤肺咧係有幫助嘅。咁啊，首先係啦，但係咧最主要咧，你嘅咳嗽咧，我覺得都係要，因為咳嗽呢樣嘢咧，唔同嘅原因、唔同嘅情況，可以有佢嘅分別好大，所以咧都諮詢咗你嘅中醫師先，係啦，咁啊先處方一個對症下藥嘅方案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咁啊講到一啲預防上邊喎。咁啊，其實要預防呢個咳嗽啦，或者要點樣調護啊，處理如果有咳嗽嗰陣時點樣調護啊？最主要咧，第一你唔好再吹親啦，係啦，所以呢啲頸後位咧，我成日都叫人包好，係啦，頸巾包好啲頸後位，風會入呢啲氣管啊，呢啲位嘅。咁啊，所以第一樣嘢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啲濕氣咧，唔好積喺身上面。如果出汗啊，做完運動啊，或者出咗汗咧，抹乾佢，咁樣咧，等嗰啲濕氣去咗之後咧，咁唔會咁容易再吹到，又再一個感冒或者再一個咳嗽。咁啊，第三咧就係飲食上邊啦。如果個人咧比較體質偏濕啲咧，咁啊最少啲食一啲肥甘口味嘅食物，譬如比較油膩啊、比較辣嘅食物咧，都要少食啲。或者太過寒涼甜嘅嘢，係啊，咳嗽期間都唔建議食啦。或者酒都唔太建議飲用啦，煙酒嗰啲都唔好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平時咧就多啲鍛鍊下體質，增強下心肺功能，跑下步啊，行路行快少少、急少少啊，做下 HIIT 啊，都係一啲好嘅方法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最主要呢幾樣嘢，大家要留意啲咯。咁啊〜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咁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撳下隔離個鐘仔，咁樣咧就可以隨時緊貼住我哋嘅情況啦。大家疫情期間記住保持身體健康，出入平安啦，拜拜。